今日啊，星期四，6月30日 ，before 我哋七一 Canada Day， 咁啊嚟呢个 milestone。2022年啊，第一次坐喺 patio 咁样。milestone 过咗咁多年，佢啲价钱又 OK 喎。哇 ，Vinny 叫咗一个好 colourful， 又有士多啤梨，又有好多唔同嘅紫洋葱啊、芝士啊各方面菜菜。咁我咧就叫咗呢个 fish taco， 有呢个烧薯仔啊，因为佢话冇晒传统啲薯条。Vinny 个沙律咧15蚊嘅，咁而我呢个咧19蚊，咁啊抵玩。哇，个薯仔好嘢啊！火山爆發咁啊！但冇乜味喎，即係佢有啲香料味，同埋有少少辣椒咁，或者胡椒味，但冇乜鹽，所以我落少鹽。佢病我幫幫啊！我試下佢呢個魚魚得個，哇！咁啊，就會傾瀉啊！咁攞走佢先，加咗。你加個鹽低佢好食，因為佢個魚都大大嚿啦，然後佢啲 flavor 都幾好，好開胃啊！牛油果啊，有呢個番茄啊，第一美中不足嘅，佢淋上去之前，我一睇，哇咁樣翻船咁啊，好似珍寶海鮮房咁翻船，但唔緊要，我撥亂反正，撥翻佢嘅時候再復活翻。試下 mini 個沙律，有啲 bitter 同埋嗰啲牛油果啊，各樣嘢夾雜，夏天好清新啊！尤其今日咁熱咧，通常呢啲夏季沙拉啦嗰啲。夠人最開心。嗰餐唔係關夏唔夏天，而係嗰餐係騎呢啊！但你一世幾多啊？陰公。